呢度系八村乡合掌村，世界文化遗产。世界文化遗产。我哋跟住卡姐去 shopping。到名古屋，一落到機場，你唔使驚唔知有咩食啊！嗱，我哋睇下依度，佢依度咧有好多唔同嘅小冊子介紹咩地方啦，有咩嘢食嘅喎，有英文簡體字、繁體字，仲有日文添喎，係啊，咁所以唔使驚，你揾唔到嘢食啦。終於嚟到名古屋啦，而家第一日啊，食晚飯啦，而家有間鰻魚飯嘅餐廳。貼身嘅喎，佢有俾埋個 menu 我哋咧，教我哋點樣食嘅喎。阿卡姐，你知唔知點食啊？我又唔知道，我想聽你講下喎。嗱，佢呢度咧話俾你知嘅，首先咧就個鰻魚飯到咗，用筷子夾起佢，擺落個口度。第二個咧，鰻魚飯到咗，用筷子夾起佢，擺落個口度咯。嘥鬼氣啊你！又嘥鬼氣，話俾你知又嘥鬼氣，我話俾你知又嘥鬼氣。哎，你自己拍埋佢。你講埋啲廢話，用口食，用口食，同人口食，我都食啦。呢個鰻魚飯咧有三個食法嘅，一係就咁食，一係咧你可以加啲紫菜食。咁啊，去到最後咧，你就可以加啲茶落去就泡飯嘅。咁我而家試下就咁食先。阿強食完飯啦，咁你覺得邊個最好食咧？我中意加茶。不是泡飯，這些是叫茶席飯，不過不要緊，我們都明白的。其實呢我都吃完了，我最喜歡呢都是第一個吃法的，因為呢我是點一個最簡單最簡單的套餐。你喜歡哪個吃法呢？我都喜歡最原汁原味第一個吃法，是最好吃的。 我都覺得不是，原汁原味那個是最好吃的。是吧？那些紫菜都完全感受了鰻魚味。是的，我又不是這樣覺得，我現在覺得加紫菜又好吃一點。我又是的，紫菜很好的，完全帶上鰻魚的香味出來。我都覺得加紫菜好吃。不是，其實這個是原汁原味最好吃的。是的，紫菜呢，喂，我你要不要紫菜？村鄉的合掌村，我們現在是在找東西吃的，我們看看姐姐，都是 Google Map 不停在找東西吃。虽然呢度系雪景啦，但系就唔系好冻，我只手咧都未冻到好痛嗰种程度，但系就比较残眼嘅。又另一对，行有少少。你話俾你知做咩料啊？等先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直播啦。咁你睇呢兩個人喺度做緊啲乜嘢？係啦，大家埋嚟睇下佢哋。呢個做乜嘢？呢個先生有啲咩事？有一個人喎。哎呀，我喺度做緊啲咩？好啦，你
哋可以完啦。冻死未啊？好，我哋破咗世界，我哋破咗世界纪录，就系塞个头入个洞，好冻嘅手，塞个头咁。传说有嗰个叫咩啊？姜公钓鱼啊？姜公钓鱼，我哋有傻瓜钓鱼。你系傻瓜嘛？我一见到咧呢度系我哋瞓觉的地方，我瞓埋边。因为呢啲咧系可以开嘅，有啲可以见到出边嘅。最紧要咧系睇下出边个景啊！落紧雪嘅而家，咁啊东东咧就想浸入边嘅温泉啦，咁所以咧就喺入边玩水啦。今日咧个位置咧唔同咗，咁我哋咧人类咧就坐喺前边，咁货物咧就坐喺后边嘅，所以咧而家呢度咧系好阔啦，我变咗豪宅咁样阔。咁驾驶员就都系卡姐。側邊咧個領航員咧就變咗一個聰明才智嘅才智啦。琴日咧就係、是、一個話見到日本車牌，就覺得唔係自駕遊嘅貨物，就坐咗喺後邊。我哋而家嚟到高山啦，揸咗半個鐘頭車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而家就揾嘢食先啦。食完雪糕出到嚟咧，就落大雪啦。好大粒嗰啲雪，好大雪啊！防水啊，大佬。我哋咧而家出發咧就去金澤噶啦，咁咧去一個美術館先，然之後咧就會去食晚飯啦。大粒食咗落去啊！有冇影到過啊？呢度咧就係茶屋街啦，就係喺金澤。市嘅旅遊景點嚟嘅，咁咧背後咧就係好多木屋啦，咁佢哋叫做茶屋嘅。我哋行行下咧就見到有一間神社啊，即係寺廟啊，俾你睇下入邊係點樣嘅先。而家臨走啦，咁咧見到咧後邊咧有班工作人員咧，同埋有啲人咧係著咗啲和服咧，佢應該喺入邊拍緊嘢嘅。啊，而家偷拍下佢哋先。我哋而家嚟到兼六園國家公園啊，呢個係日本三大公園之一。頭先睇個地圖咧係好大。Harry 就做我哋嘅導遊啊，而家咧就係、是、講解翻我哋喺公園入邊嗰啲名勝古蹟，咁我聽下佢有啲咩偉論啦嚇。有根上松，咁係根上山出嚟嘅松樹嘅。如果唔睇都可以直接入去睇嗰個叫做蓬萊島。好啦，蓬萊啦。好。入去就見嘅。入去下個景點，因為影相。冇，冇人揾人嘅嚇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時雨亭啦。咁時亭因為咩特別呢？就是、因為古時咧個皇帝就落雨啦，想避雨，所以咧佢就起一個樓啦，重建啦，我哋入去避雨嘅。佢係肯定嘅，因為落雨所以肯定嘅。個樓係咁呢個喺我哋公元2000年前咧就會起翻嘅。公元2000年前起翻。公元前公元前公元前2000年是公元前2000年是2000年前起到現在的
公園都有。有人唔明嘅都有。公園二千年前就起翻嘅意思係咩啊？從呢個過去式遺在。佢本身好似啲茅屋咁樣，啲馬得啲樹皮咁樣，而家起到而家咁樣，仲唔係二千年前原本嗰個嚟嘅？係啦，咁入到去嘅嗰個可以飲綠茶嘅，係啦。所以就我哋都係貨金嘅，我哋冇錢俾佢嚇。真係影相啊！嚇、啊，呢、這個真係咩嚟㗎？嗱，長工池這個呢個咧，咁其實本身冇乜特別嘅，就是、你要行過咁長嘅路之後落嚟下邊就叫長工池啊。霞姐，你滿唔滿意呢個導遊啊？唔滿意咯。長谷池即係行好長嘅路就係一個池咁喎，唔係佢話係行好長嘅路先到嘅呢個池，所以叫長谷池咯。但係陣間我哋要俾小費佢喎。冇啊，冇小費啊，可能佢俾翻我真。阿導遊話嗰個池就係呢個池啦，長谷池要慢慢行嘅。嚟到近江嘅街市啊，我哋要叫近江丁市場。吸引唔到我，因為我係唔食生嘢嘅。嘥曬，勁勁嘅，冇所謂嘅。佢哋已經蓄勢待發啦。不知道，哇！表姐你啊，佢都係咧有兩隻喺度啊，佢話一隻細嘅，所以表姐你啊。一、二 ，OK 唔錯，幾好。睇個眼神咧。期待。等下先。係啊，頭先係咪話你嗰隻細係咪一隻嚟咯？咦、欸，呢、這個熟嘅我可以食啊！隔離嗰邊唔啱我。我試下先。怎樣啊？感覺如何？好美味啊！好吃啊！這個海膽喂，好，咁啊，去到最後一日啦，我哋自由活動時間冇啊，冇啊，架車，冇掉低我架車，我要跟住你行啊，架車，架車，好嘢，好嘢，耶，咪要擊獎啊！哦，開心嘅，耶！好便宜，二千英年税系咪好抵先？三万二千英博到，吓就咁咯。另一个富婆，好贵，呢啲嘢点解可以？哇！呢个蒙面超人啊！金主是不同的，一年的數四件。在日本賣平好多，又有手指又有 TSB， 在香港又要找代購買莫偉傑。15,920元，應該要拖個夾過來。我不是自由行，次旅程，尤其是最尾呢一日，就充分
家在不明朗的局面到底怎樣可以作出一個抉擇。那我們現在最後也都成功上到機啦，那就是我們的 teamwork 是依依的今次 Power Management 啦，我們無論是去去吃那個月前蟹，吃完這個月前蟹然後再衝回名古屋，然後我們剛才是在榮那個車站衝去名古屋，再在名古屋那裡來到機場，整件事都是很 amazing 的。志華你們好啊，我們來到兩志華店來到旅程的終點啦，卡拉志華店先跟卡拉志華店再講啦。現在我們旅程了一日完啦，我們準備等飛機啦，雖然很趕很盛，但都玩了很多東西，圓村很漂亮啊，空戰啦，好，最後咧好多謝咁多位啦，最後有邊位係唔再嚟啦咁樣，拜拜。咁今次咧就我第一次嚟日本啊，所以咧就比較樣樣嘢都比較新鮮。咁希望下次可以再嚟多次啦，因為日本啲嘢咧都比較好嘅，咁所以咧就希望再嚟多次，咁就再玩得盡興啲啦。下次嚟食唔食生嘢啊？都唔食。下次你都不吃完，希望不要再睡覺了。好啦，拜拜，我們回香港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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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都拜拜哦，肥仔還在那裡賣東西吃，拜拜。咦，你有沒有去看的？ You first。 拜拜。Ca姐，我送俾你。